Hello， 大家好，我係 Benson。好啦，大家見到我整裝待發，準備坐飛機環遊世界，其實係所謂何事呢？事緣呢係幾個月之前呢，我喺 YouTube 上面見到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佢有一條片呢係80個鐘頭之內呢坐 Budget Airlines 環遊世界1週嘅，咁所以呢，我就受到啟發啦，咁啊自己想試下環遊世界，同埋都中意坐飛機嘅。咁但係咧 Ruby 聽到呢個企劃之後咧，就覺得不如加個意義啦，淨係坐飛機咁無聊，我哋揾啲移咗民嘅香港人，問下佢哋喺當地嘅生活，同埋佢哋咧對香港呢個概念嘅睇法，成個 trip 啊嘅意義就升華到另外一個 level 啦。咁我哋呢個旅程咧，首先就會去倫敦啦，跟住就會去多倫多啦，會去卡加利啦，去溫哥華，最後去東京，跟住先返新加坡嘅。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出發！我而家就已經坐緊車去呢個 Jewel 咁啊，先同阿 Ruby 一齊食呢個晚餐啦嚇，跟住就坐飛機，首先去杜拜，跟住就去 London。今次呢個 trip 啦，有啲倉促嘅，其實係即係我都係啱啱先執完篋所有嘢。其實咧我係有啲淆底嘅，都有啲驚，會有啲 uncertain 嘅嘢發生。好耐冇試過去啲未去過嘅地方，咁但係我相信一切都會值得嘅，因為大家對於呢個旅程嘅興趣而值回票價，係咪啊各位？如果覺得呢樣嘢係黐撚線而你係唔會做嘅話咧，就記得留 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聽。呢樣有啲鼻濛濛。係啊，其實最近又病咗啊，咁啊今日已經恢復咗80%啦，但係把聲仍然十分磁性，冇咳得咁勁。你見我可以講咁耐都未咳，十分感恩。今次我哋係唔會用任何 check-in baggage， 一旦有一個 baggage 喺任何一個地方唔見咗，一紙錯滿盤皆落數，所以我係所有都係更新。第一班機咧就係經杜拜去倫敦，我用嗰部機諗住印 boarding pass 嗰陣時係出咗啲問題啦嚇，呢個印出個名估計啦嚇，爭咗個 space 㗎啦，跟住就話唔 match，所以我而家又要再排隊啦。時間好緊張，一過關之後呢段片就開始。知道啦，導演，多謝導演。要拍多啲自己嘅感受，就算你好攰，你都要拍低你好攰，知唔知道？知道。我哋一齊掟翻個標先。黐孖筋。老婆，過2-3個禮拜再見啦！加油啊！愛你，愛你，做咩握手嘅？你俾呢隻手我咗。握手嘅。拜拜。拜，加油啊！咁咧，今次咧我去倫敦呢一程飛機就會坐 Emirates 嘅空中肥美人 A380啦。杜拜去倫敦嗰一程咧，我係會坐上層添啊！咁希望就可以拍到多啲 footage 俾大家睇啦，好期待。終於坐完第一程機啦，7個鐘頭嘅飛機嚟到杜拜啦。比起我以前坐長途機又唔覺得咁攰，雖然我就都冇乜點樣瞓，不過精神尚算良好。咁而家入去機場睇下有啲咩搞作先。呢幾部 lift 咧都真係幾巨型㗎喎，兩部咁上咧，啱啱入過去咧係超級大部 lift，係有少少壯觀嘅。啱啱嗰程機我諗我瞓咗個零2個鐘，咁其他時間都喺度睇魔戒嘅。我依家咧可以睇埋第3集咧，之後希望都可以瞓多少少啦。去到 London 之後咧，就真係要即刻就坐火車出市區啦，去揾翻我哋下榻嘅 hostel 啦，跟住我隨即咧就出發去揾我哋第一個準備同我哋傾偈嘅朋友啦。我哋而家行緊上邊上2樓嗰個登機橋嘅，唔知叫可惜定咩啦，因為就冇咗上樓梯嗰下啦。哇！咁快就上到嚟上層呢度啦，咁上層坐側邊咧有個好大嘅好處，你睇隔離有一個牛乸咁大嘅 compartment可以擺你啲嘢入去。好，經歷咗14個鐘嘅飛行之後，我哋終於嚟到倫敦 Gatwick 機場啦。早晨啊，各位，歡迎嚟到倫敦。依家呢度嘅時間係當地朝頭早7點20分，氣温咧出邊係10度嘅。咁我咧一行上個登機橋咧，我已經 feel 到好凍。其實啊，我而家咧要攞翻個外套嚟着先。咁不過今日咧坐火車就未必咁順利嘅，因為其實今日咧咁啱咧，佢哋嘅鐵路公司係有罷工嘅，咁就冇計啦嚇。所以咧我就要先坐出 Victoria， 即係坐出市中心，跟住咧再坐可能巴士加地鐵去我住嗰個 hostel 嘅。我可能出咗市區行一陣先啦。我覺得咧倫敦嘅天氣咧都幾好喎，都有藍天喎。今日天氣個氣温就10至15度啦，咁係一個好舒服啊，好舒服嘅天氣嚟，我好中意，我好耐冇 feel 過呢個氣温啊，好開心。咁不過就見我加翻件風褸啦，費事凍親啦。咁我哋就坐火車啦。
咁就趁住有個咁靚嘅地方咧，聖 James Park 呢度，今日天氣又咁好，你睇下一個陽光打落嚟，咩燈啊，咩角度都唔使諗咁多，總之面對住個陽光，講乜都靚。咁就講下我對英國呢個地方嘅睇法啦。咁其實好似好多人咧都會話我哋香港人咧就好戀殖，咁但係咧我哋一個人咧對咩地方或者對啲乜嘢國家或者乜嘢人咧係有歸屬感，同埋有一個喜歡啊或者崇拜嘅感覺咧。咁最主要或者最根本嘅原因都係佢俾一啲咩我哋啦，教咗我哋啲咩啦，同埋佢教啲嘢俾嘅嘢係對我哋有啲咩好同唔好嘅影響啦。即係你始終有啲嘢你做咗，咁啲人先會記得耐，先至會開始產生啲感性嘅情緒，就會覺得喂，你以前係咁，你依家都可能都會係咁。咁而我覺得英國咧當然就唔係一啲人諗到係完美啦。其實英國好多唔好嘅地方嘅，都有好多經濟上啊、文化上嘅危機嘅。喺 Victoria 站一出嚟咁已經有啲露宿者啊，跟住有啲人喺個街度嗌啊，同埋即係亦都唔少人同我講話啊，呢度嗰啲治安其實冇香港咁好，或者冇新加坡、加拿大咁好。咁但係我又覺得一路以嚟咧，英國好嘅嘢咧，其實就唔係純粹係話譬如話呢度啲靚風景啊，即係間唔中出個太陽啊，啲草好綠啊，英國皇室啲嘢好潮啊，咁樣就唔係呢啲嘅。始終都係一個制度上面嗰個優越先至係重點，即係唔係話佢嘅制度可以即刻得出最好嘅結果啦。譬如我啱啱嚟係啦，今日咧又有呢個 industrial action， 即係有工業行動啦，即係我先會出現喺呢度咯。如果唔係嘅話，我根本上就會直接坐火車喺我個 hostel 嗰個區度落車，就會放低個行李，跟住我就直接去揾我位朋友去做訪問，我就唔會嚟到白金漢宮，因為我今日坐得出嚟 Victoria 我就順便就行下出嚟咯，行下啲旅遊景點咯，喺呢度附近。咁但係我諗一個制度咧最優秀或者要真係可以行穩致遠啦。人類歷史以嚟嗰個經驗都係咧，你要有個開放嘅制度啦。咁啊，大家有能之士、有識之士可以有方法、合法、合理、合情咁樣出聲，去俾到意見。有權力、有錢嘅人，咁先至可以有一個良性循環嘅。起碼你要等人哋有渠道去講咯，係啊。即係好多時啲人比較香港、新加坡或者其他西方國家，其實我諗呢個先係最後嗰把尺啦，就係喂，我有冇能力喺一個法律成本啊、自由嘅成本比較低嘅情況之下暢所欲言。當然英國未必而家係做到最好啦個結果，但係咧，我覺得呢樣嘢真係由英國發源出嚟嘅。我諗參與度高嘅民主都係一小步一小步咁向前行咯。咁有啲人會中意追求一下子攬好大步，就一下子做啲大建設咁。而啲大建設一般都會有咁上下權力，冇咁上下掣肘先會做得到。咁但係有能力做大嘅好事，亦都會有能力做大嘅壞事啦。咁所以希望香港人有一日咧都會 come up with 一個自己嘅選擇啦。即係如果我哋有選擇嘅話，個社會係要諗清楚個平衡喺邊度。咁啊，英國係一個選擇啦，新加坡係另外一個選擇。咁啊，每個國家都有自己嘅國情係嘛。不過無論係去英國、加拿大、澳洲定係其他用英文做主要語言嘅國家都好咧，要可以用英文咧流利咁樣溝通，而且自然咁樣溝通，真係十分之重要。Lingoda 就幫到你啦。咁因為咧講英文流利咧，絕對就唔係天生或者淨係講天賦嘅，其實咧係要練習嘅。咁而即使喺新加坡呢個語境咧，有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講中文啊，或者下下全部講英文嘅。咁但係咧去英國、加拿大呢啲地方就唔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喺呢個環遊世界 trip 之前咧，我係有先喺 Lingoda 上面咧揾啲外國人係啦，真係咧沉浸式咁樣體驗呢個英文嘅語境，先至再出發嘅。Lingoda一間網上語言學校啦，你可以喺上面學英文啦、西班牙文啦、法文啦、德文啦或者 Business English 嘅。咁而家咧我就用英文講下佢有啲咩好處好冇？First of all, Lingoda offers a very flexible learning schedule. The platform is running 24/7. Each lesson is 60 minutes long and running on Zoom. You get to choose when exactly you want to learn. The second good thing is Lingoda offers a very immersive learning environment. There are only 3 to 5 people in a lesson, so you have plenty of time practicing your speaking and interacting with everybody. And most importantly, receive individual feedbacks from the instructors. The third good thing is Lingoda offers a range of lessons at different difficulty levels from beginner to advanced level. You can always choose the level that works best for you and match your learning progress. My experience with Lingoda is a very positive one because I get to have a very lively and immersive environment speaking a lot of English in a very fruitful 60-minute session. I get to learn about different stories from different people from the different parts of the world and most importantly to experience different accents other than Singaporean accents, of course. There are loads of topics that we will talk about on Lingoda, from food, from culture, from pop music to maybe even geography or even AI or any technological topics. So there are really plenty of things that you can talk about on Lingoda and you can really know new friends and learn new friends from different countries as well. So it's a really fruitful experience. 咁好啦，用完英文講之後咧，就用翻中文同大家講今次嘅優惠啦。而家 Lingoda 最新嘅 program， 如果你 join Sprint 一個月咧上15堂嘅話，就可以獲得50% 嘅 cashback 或者15個 lesson credit。如果你 join 佢哋嘅 Super Sprint， 即係一個月啊 join 30堂咁多嘅話咧，亦都可以獲得50% 嘅 cashback， 甚至乎係30個 lesson credit， 即係等於咧再供你讀多一個月啊。如果咧你都想練到呢個日常嘅英文啊，喺世界各地使用嘅話咧，咁就千祈唔好諗啦，即刻上 Lingoda， 一個
個月上30堂咧，挑戰自己，建立咧講英文嘅好習慣，通行天下。平時咧聽其他 YouTuber 講得多啊，今次咧就到我 Benson 俾優惠碼你啦。嚟緊大家上領高達報佢哋嘅 Sprint 同 Super Sprint，打呢個優惠碼就可以獲得咧額外20蚊歐羅嘅優惠啦。咁大家千祈唔好諗啦，即刻去報名。info 咧會喺下邊嘅 info box 度留意翻我哋嘅優惠碼，上去領高達學好英文，繼續旅程。我個 hostel 就離市中心比較遠啦，咁而且今日要揾個朋友咧都係住喺比較市郊嘅地方，坐巴士都方便嘅，可以好似新加坡咁樣咧拍信用卡啦，或者拍 Apple Pay 都得。希望咧我記得啱嘅站落車啦。Hi， 係我啊 ，Benson 俾呢一條 room tour 我嘅時候係冇聲㗎，相信咧佢已經攰到唔想講嘢啦。咁就同大家睇一睇呢個簡單嘅英國 hostel 啦。我自己就冇去過英國嘅，但係見到呢一個環境咧都覺得幾四正整潔啦，都應有盡有，夠晒一個人住㗎啦。哇，係我未見過嘅英國景啊，我覺得好靚啊！我啱啱終於成功下榻。其實你見我而家着翻嘅鋪路，但其實我已經沖咗涼。呢個係我唔知30幾個鐘頭之後第一次沖涼，唉，終於似翻係人。但我已經去好盡，我不如瞓15分鐘，15分鐘梗係出去啦。搞掂。而家係英國倫敦時間嘅幾多點啊？個電話喺度2點半左右啦。咁啱啱咧就已經去咗倫敦市中心度做遊客，做咗成朝㗎啦。咁又行又拍片，咁又即係睇下嘢咁樣。咁而家先終於喺個 hostel 度 settle down 咗，我已經好攰。原來咧一次去坐10幾個鐘機係真係好攰。我係好想瞓覺咯，但係日光時間係有限嘅，咁所以而家我就要出翻去揾第一位朋友 Steven 去做個 interview 嘅。今日天氣都真係好好嘅，即係有啲雲，但都係晴天嘅，咁就希望拍攝順利。好攰。約咗 Steven 喺呢度一間 Nando's 度等啦，咁啊等緊佢鋪頭啊。我係呢個區域咧唯一一個 East Asian，搞到我好尷尬，個個望住我企喺度。唉，終於見面啦！你好，Steven hello。咁咧，我哋今日第一站係啦，嚟到英國倫敦咧，就揾到我哋身邊嘅 Steven。Hello， 大家好。係啦，就嚟做我哋第一位嘉賓，去俾我哋訪問嘅。咁就知道 Steven 嚟咗 London 已經係2年幾啦。簡單講少少你自己個 background，點解會嚟英國啊？即係點樣嚟啊？咁樣先啦。咁我咧就係2年前 BNO Visa 過嚟嘅 digital marketing 啊，同埋少少 video 嘅 background 啦。咁可能因為之前香港都有 related 嘅經驗，同埋又做嗰啲 e-commerce 嘅嘢啦，咁所以就有間公司就真係我喺我 apply 咗個 visa 未正式批，我諗1個月前啦就 in 咗3 round in， 即係我覺得係好似所有嘢都係一個意外咯。因為本身我就好似買緊6合彩咁樣，會唔會批咧？嗰陣時係第一批 apply 抽獎咁樣，即係係咪會中咧咁樣？跟住就真係突然間就好快中咗。係啦，中咗，但係第二關就係屋企人方面啦。屋企人就嗰陣時因為21年咧，仲係講緊3月嘅時候咧，疫情好嚴重嘅，屋企人話唔好過去啊，你會死㗎。我就喺呢方面掙扎咗一陣嘅，都即係又攞到個 offer， 跟住之後個 visa 又批埋，好似一切都好順利嘅時候，我有啲唔敢同大家 say goodbye 咁樣，所以就所有嘢都係好低調咁樣就。所以就你係自己一個過嚟呢度。係啦。揾樓啊，即係 settle down 係，咁係點樣搞嘅咧？一開始因為疫情咧，就淨係 video 睇樓喎。呢個發明真係好鬼邪惡嘅，真係黐線係。睇相同真人都兩回事。咪係咯，我去嗰個 hostel 啊，睇相同我入到去都兩回事啊。更何況我要租啊，甚至乎買。最後有冇租啊？開頭其實嗰個諾斯下調嘅 book 咗佢1個月 B&B， 但係都有啲小插曲，就係我冇同佢簽約嘅。君子協定。係啦，一個屋主仲係一個阿婆婆嚟嘅，一個70幾歲嘅婆婆，都叫做住咗半年咁。但係半年後咧，突然間能源價格加咗，個婆婆同我講話：你聽日要走咯。你4月1號唔可以再繼續喺度住啦。我聽日有人嚟住啦。timing 係真係打仗嗰個時候嘛，係啦，就係俄烏戰爭嗰陣時。點可以咁樣做？跟住佢就話：可能佢老人痴呆，佢唔記得咗。我俾個阿婆玩咗我一棟添咁樣。真係嗰日一棟，突然間叫佢聽日走咁樣，炒人都冇咁短 notice 大佬。
住就係咁樣啦。咁你其他方面，例如係工作上啊，就好好彩咁樣嚟英國之前咧，已經揾到一份大概同翻自己本身個 career 相當程度 match 嘅工作。工作順唔順利啊？嗰啲文化上面，你覺得接唔接受到啊？因為其實我9月中咗 Covid 嘅，係公司就俾我成個月休息。哇！咁即係都算係幾 caring 嘅喎。然之後我10月就開始翻 office 嘅時間。咁但係之後同啲同事相處咧，好似你頭先話齋咧，嗰啲文化上嘅差異，我覺得有啲位要去 tune 嘅，因為本身我未必好快同人熟絡嗰啲人啦。係正式翻公司嘅時候咧，佢哋原來係有一個叫做 morning tea 文化，即係11點鐘咧會準時出嚟咧問大家 tea or coffee 咁樣。跟住咧我就呆咗，我心諗咦，第一日就係阿老細問，第二日就係個 director 問，第3日就無啦係我個 team 嘅同事問。我心諗咦，係咪輪到我咧下個禮拜？咁最後咧係咪真係要其他人第2個禮拜要俾眼色我？即係咁樣啦，跟住示意我要講嗰個要保持隊形？係啦，同埋原來佢哋有個潛規則咧，我開頭諗住好 casual 啫嘛，咁你問我要唔要 tea or coffee，我咪要咯。點知跟住原來佢同嗰個同事平時夾開嘢啊，同佢有啲利益上嘅嘢，你先可以話要嘅。因為你一 once 要咗咧，嗰個同事就可能要揾你做嘢。哦，即係好似半個俾個人情咁嘅，其實係，其實呢個可以理解到，但係我開頭唔明咯。習咗或者啲subculture咁嘅嘢，我可以話唔要，但係要咗就 suppose 上你要俾翻非凡人哋。係啊，喺工作上。係啦。哦，哇！同埋大家醒水咯。沖嘅過程咧先係重點。通常咧，唔係買㗎，係要沖㗎。係要沖。OK。不過我諗英國人對飲茶真係好有要求，尤其是可能嚟嗰間公司，你啱啱講到可能得你自己一個係真係外國人，即係其他全部真係 British。係啊，得我係 Asian。你覺得呢個地方你中唔中意？即係各方面，我覺得最重要係文化啦。其次就係即係一啲生活上嘅嘢，例如啲飲食啊、交通啊呢啲咁樣。London 嗰個文化其實同香港我揾到個共通點，對外來人係 open 嘅，即係佢哋唔會話拒絕佢哋國家以外嘅人啦，咁樣即係唔會話食死英國嘢咁樣，即係唔食英國嘢咧就唔得嘅咁樣，即係唔會有啲咁嘅觀念啦。香港咧，我哋會用好多 hashtag 俾人哋。以前香港成日去博物館啊、去 cafe 啊，啲人就會話你係偽文青啊，框住自己。反而我調翻轉問佢哋話，其實我係冇掛，跟住佢哋話唔係啊，好正常，呢個係一個 make choice 嘅嘢。嚟到反而係呢度嘅 culture 改變咗我，令到我好似 open 咗自己，接受好多嘅可能性，即係幾 positive。係 positive，覺得係好嘅。但係天氣就真係，雖然咧今日見到我哋都算風和日麗啦，見到我哋可以坐喺個草地上面，啲泥雖然黑色嘅，但係咧已經唔係濕㗎啦。OK， 我必須強調，無論係而家定係我以前去嘅英國，都係好難能可貴嘅呢個天氣係。係呢個天氣簡直係罕有嘅。係啊，因為知我要嚟啊，定我都覺得不可思議。有今朝嚟，哇咁好太陽，喺倫敦冇理由喎。咁但係除咗好啦，啱啱講咗文化、天氣啦，咁衣食住行上面咧，我而家係住一間 share house 啦，咁嗰兩個都係英國人嚟嘅，佢哋都幾熟呢一區，都住咗成6-7年㗎啦，佢哋。咁所以同我講話嚇夜晚 OK 啊，冇問題嘅，都幾 chill 㗎啲酒吧。其實疫情之前呢度仲諗住話會起個 tube 站添咁樣，當然疫情之後就擱置咗啦。你 share house 係同翻英國人一齊住喎？哦，咁你真係你成個生活就係翻真係 local 嘅 circle 去住，即係真係 unless 你係特登去一啲香港人嘅 activities 先至會見翻個人。係啊。咁你一齊住覺得有咩問題啊？定係好處係多啲咧？首先講翻點解我會住 share house 先啦。我知道其實之前有去過啲香港人嗰啲嘅聚會咧，我都知道佢哋係好唔中意住 share house，或者一定要住 apartment 啊，或者要好似住緊香港嗰啲高樓嘅感覺嘅。但係我嚟到我唔想有呢種感覺，我想真係做一啲完全香港唔會做嘅嘢。我希望香港唔會住呢啲。我諗我由細到大都唔會覺得自己係會喺英國生活嗰啲人。係咯。咁你係咪都係會等到過5+1攞到個護照先再去考慮其他嘅 option 咧？去到5年咧，其實先至會俾你再 apply 個 citizenship 嘅。嗰個又喺個關口嘅位，就俾你去諗，即係咪真係去做呢件事。所以我就覺得想 until 去到5年嘅時候，即係我而家已經2年半到啦，差唔多，就去到5年做俾自己 final decision。明白。咁與此同時咧，繼續呢個喺倫敦流浪嘅生活。嗱，啱啱我喺 off cam，我同佢傾過咧，話其實而家好多時啲租約係好短嘅啫。係啊，係咪啊？係啊，通常都係半年貨仔嘅咋，我啲租約。咁真係，因為真係有少少旅居嘅生活咯。無論你覺得英國適唔適合你都好啦。咁你要咩 situation、咩 condition 你先會即係 consider 翻香港住咧？啱啱嗰次翻去，我係明顯 feel 到大家係有一種拘謹。我覺得係有啲唔現實嘅，但係有時候老成日都諗啊，會唔會at least 翻去嗰個大家都仲可以暢所欲言，想講咩講咩。明白。咁你覺得即係你心目中嘅香港啦？咁你啱啱好明顯講到一樣嘢就係茶餐廳，即係飲食嘅文化係你心目中香港呢個 concept 嘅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係好緊要。仲有啲咩元素係即係第二地方揾唔到啊？我諗係香港嗰種奄尖生活，即係可能大家去到食茶嘅食一兜嘢都可以 comment 好多嘢嗰啲。係。有時有啲 friend 都喺度話：喂，你係咪執着或者點？因為我哋就算對啲好細嘅都會喺度或者會 comment
comment 啊、complain 啊，但係可能我都知有好多啲 friend 就話最憎就係啲人喺度成日彈三彈四，因為嚟到呢度咧啲英國人好拘泥㗎嘛，就算咧食完啲嘢佢話係咪都話 good good good， 跟住我心諗你邊忽 good 啊大佬，係啊，對一啲係邊忽 good 我心諗。真係好鬼蝦香港人，好蝦上面啊！而家係咯。咁除咗呢兩個啦，好啊，茶餐廳啦，性格啦，香港人嗰種好 tough 啊，或者好多嘢好靈活、好 flexible 去做嘢嗰種態度咯。因為我喺呢度做嘢咧，我覺得啲英國人都幾 stick on 某種嘅 flow， 就係 OK 個 draft 定咗咁樣，然之後點樣咁樣，其實係好嘅，當然係好跟 flow 去做嘢。但係我有時好掛住喺香港做嘢嗰種方式喎，大家 ad hoc 咁樣 work 就得啦，係啦 work 就得，或者做到咪得咯，我使你中間係點樣個 process，但係有好有唔好咯。要 present 埋俾人睇你諗嘢個 process， 嗰樣嘢係我覺得我喺香港係冇嘅。好啦，你喺英國咧，雖然你個圈子唔係話好多香港人啦，咁你點樣先會 regard 對方啊？呢個都係香港人。我諗其實特別係即係經歷咗過去幾年啦，我覺得體會到嘅嘢其實就係未必以前我揸住張香港身份證啊，或者揸住個 passport 咁，我咪香港人咯。咁但係慢慢可能過去嗰幾年 feel 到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喺香港，譬如可能係啲南亞裔嘅朋友，即係住喺啲重慶大廈咁佢哋其實都好出心出力啊，又會幫手供應啲水啊，可能如果有需要嘅時候都會。呢個真係記得嘅，記得喎。OK，好記得嘅呢啲係咯，係咁就呢啲係記得，記得唔記得都唔記得就冇計啦。係咁我就覺得即係相信香港嘅文化或者呢個地方所相信嘅價值咯。都的確係好難用一個好通俗嘅語言講出嚟，但係我覺得大家有心裏邊明嗰樣嘢嘅，好難形容出嚟咯。所以點解我覺得其中一個 mission 啦，都係希望喺大家唔同嘅人嘅口中，大家形容一啲，大家形容一啲，最後大家心裏邊會形成一個完整嘅答案咯。因為一個人咧要講晒好難嘅，跟住咧如果一個人講晒，一定係好長氣啦，可能係好 academic 啦，咁即係我諗人言人殊咯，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答案咯。但係我諗啱啱你嘅答案就係無論係咩種族膚色都好啦，咁亦都唔係睇佢有冇一個文件，但係睇佢嗰個價值或者佢嗰個思維模式啦，應該話同我哋認知之中 grow up with 嗰種香港人嘅思維咪一樣。係啊，係咯。你仲有冇咩想同香港人講？想同世界各地嘅香港人講啫，大家加油啦！喺每一個地方嘅生活都知道唔容易，其實都有自己嘅困難咁樣，咁我叫做捱過咗嗰個好難捱嘅時間，所以我覺得如果只要適應咗或者過渡咗咧，有餘力嘅話，就可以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度，可能諗下有啲咩可以幫翻當地有啲仲未適應到呢個地方嘅香港人，係咯，一個守望互助 support 嘅力量，係啦，十分好。咁我哋今日同Stephen傾到呢度先啦。而家我哋親愛嘅英國又恢復翻佢本來嘅真面目啦，準備係啦，已經嗰邊咧係陰晒㗎啦。咁都時候都唔早啦，我哋都應該傾過有冇一個鐘係。多謝大家，係啦，我哋要食嘢先係。好。咁下一站我聽日咧就會去多倫多啦，就再拜會另外一位朋友，都係嗰啲行嘢啦 ，like comment share 呢啲基本㗎啦，係啊。咁我哋去食嘢先。respect。好，希望我錄到啦，應該 OK 嘅。唔得，已經好攰。啱啱同 Stephen 傾咗個幾兩個鐘啦，食嘢又再傾咗個幾鐘啦。咁聽日咧就坐飛機去 Toronto， 要坐8個鐘飛機。我啱啱沖咗個涼啦，咁咧但我而家已經係真係好攰，同我把聲講完2、3個鐘嘢之後咧就再問咗。咁所以我真係唔得啦，我唔得，俾我唞下先。早晨啊，倫敦，而家係朝頭早7點半啊。琴日瞓完一覺咧，終於精神翻嚟啦。連續30幾個鐘咧冇覺好瞓嘅，哇！原來有張床瞓咧，真係好開心。執好晒我嘅行李，準備坐火車去 Gatwick 機場。因為我住個 hostel 呢一區咧，其實都冇咩特別嘢做噶啦。咁我亦都唔會坐車出翻市中心再做觀光啦。跟住就準備去 Toronto， 我哋嘅下一站，再揾我哋另外一位朋友 Tiffany， 佢係我嘅舊同事同埋好朋友啦。係咪好期待咧？出發！ How many bags? Actually no, I just have a carry on. No bags to check in? No bags to That's check in. good then. Yeah. 哇！啱啱都小驚險，啱啱 luggage 咧，其實爭啲係 fit 唔到佢嗰個 size。跟住咧，我要執咗個 laptop 出嚟，跟住夾硬塞一半落去，佢先至俾我。Okay, I'm gonna give you a chance。跟住佢就先至出個 back tag 俾我。危險，爭啲要加錢或者要 check in 啦，其實可以 check in 嘅。不過 check in 嘅話，我驚攞唔翻，所以我就想 carry on。而家揾嘢食先。有個好潮嘅升降機。你見到啊？哇！係啊，一路撳住佢，跟住佢就落一層樓。見到啊？喺我哋度大門，我咪跟住到啦，自己開門。Open the door and I'd like have a hot mocha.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今次嚟到英國咧，同上一次我諗係11年前咧，我嚟 exchange 咧個感覺真係好唔同。11年前呢啲嘢都已經幾多模糊，嗰陣時係 exchange 一個學生冇錢冇物，好多嘢都未必真係好似而家咁感受到咁真實啦。即係有過過生活之後咧，就覺得哇，原來有啲嘢真係你睇嗰個角度會唔同咗。特別係今次，因為我要去揾呢位朋友咧，咁我就去咗倫敦市郊西南邊比較遠嘅地方啦，即係比較深入社區啦。咁覺得英國比我哋當初可能個印象之中已經好唔同。咁但係你話係咪唔好咧？又未必一定係喎。即係佢哋好多移民啊，非洲裔或者係其他亞洲裔嘅移民，係咪話佢哋好格格不入咧？唔係嘅，係咯，佢哋就好似其他人咁樣生活耐咯，一樣。即係佢哋講啲英文都一樣咁純正，係咯，每個人有自己嘅選擇咯。我又唔覺得大家覺得好似多黑人啊、多移民就係唔好嘅。我覺得英國都係有佢自己嘅魅力嘅，都係有嗰種奇怪嘅熟悉感覺，即係好有親切感咯。好多嘢都好啦，專心食埋嘢先，陣間去到機再見。期待去見識下加拿大或者北美大陸嘅方塊城市。一嚟到加拿大，見咗 face 就係 Tim Hortons，終於成功到達北美大陸第一次踏足。咁咧，首先第一印象就係咧，除咗佢喺天空上面已經見到係一個方格嘅城市之外咧，另外就係呢度嘅氣温咧，比我預期之中係出奇地暖喎。